呢個菜辣辣地，好好味，我次次都會嗌10蚊4串。呢個係牛舌係咪啊？係啦，好香嘅。但又話晏啲又8號風球喎，好多風啊，好多風嚟香港。呢個係冰鎮秋葵，又係好好味，因為佢咧好冰嘅。呢個就係太白粉啦，你繼續啊，你繼續啊。點解你次次都嗌呢個嘅？呢個第二度冇得食啦。咁佢有咩咁好味？爽滑嘅，爽滑香。係啊。好大陣花生醬味嘅。哎呀！同埋真係好爽。花生先。好煙韌啊，好新鮮啊啲粉。睇食啊！我中意嘅。我每一次都要嗌啦，頭先講好張揚空頭，勁靚咯，同埋啲花生醬香。呢個加個，哎呀！加個菜，我對面嗰個咧好心急聲，跟住喺度咳。因為佢有啲資料呢一個係蠔啦，普寧豆腐啦，好脆啊！呢個蠔咧都好抵食㗎，同埋佢唔係好細啦，佢係湛江嚟嘅。咁我對面嗰個仲未咳完㗎，太心急啦食嘢。係啦，咁而家食先啦。咁呢個咧頭先都有影到嘅豆腐啦，好脆㗎呢個，我食俾你睇啊！跌咗嘅，又勁脆啦，聽唔聽到啲聲啊？但係邊嗌咯？佢哋咧啲蠔咧好新鮮，同埋咧連埋蠔殼俾你㗎。咁自己咧就可以攞去把蠔刀逐隻拆，破竹蠔仁啦。湛江咧就好出名生蠔嘅，勁鮮甜啦，一啲腥味都冇。但係我喺香港買韓國蠔啊、日本蠔啊，佢有啲腥味㗎。呢啲係完全冇啦，筒蠔都有腥味啦。佢開緊俾你睇啊！其實我影過幾次，但係佢成日上鏡啦，咁今次就唔俾佢上鏡。我想問咧，湛江蠔咧遠唔遠㗎？湛江其實就喺海南島對面，咁其實如果廣東或者深圳開車過去咧，大概4-5個鐘啦。咁嗰度都係出名就係養蠔啦，咁所以就同埋啲蠔咧都比較大隻啦，嗰個味就冇咁腥咯。所以呢度咪好咯，即係好近，但係就可以食到咁遠嘅嘢喎。咁咧呢一個好大隻，我唔用蠔刀嘅，因為我覺得都可以炆爛佢嘅，因為我好驚刀嘅。好大啊，同埋好多水啊！望下，唔會跌嘅，因為佢擸住咗嚿嘢。哇！哦。
似人用手乜都用手搞。食得開心就得㗎啦。鮮啊，係喎，好大嚿，好大嚿肉。勁酸，真係聲都冇聲喎。一般咧啲人都唔會食啲牛肉，但係我中意食。我洗淨手㗎啦，自己食就唔怕咁啦。哇，好難食，好大嚿。個台人走咗啦，其實後面好多台人。佢話開到凌晨3點喎呢度，4點半至凌晨3點。咁佢哋走咗啦，亦都係香港人嚟啦。但係咧，我聽到你講話咧，使唔使開個鏡頭食？好無聊。走咗啦佢哋。加啲味先。點解你要加味嘅？增加啲嗰個豐富啲口感，加啲花沙片。所以條片咧長戲都要影啊！你睇下。咁佢話有分大定細嘅，佢揀咗一個大嘅 size 嘅。打個手指公。手指公，同埋啲色好靚，蛋蛋蛋蛋。